喂，阿敏，聽講你愛開筆嘅資料，準備好嘛？準備好咧，一下拿過去本方便冇？好啊，唔講嚟嘅時間，先生，我嚟看一下哪個人筆好咧。唉，奇怪哦，開咁久誒都唔會用啦。哦，好啊，咁等下以後。好。阿敏，阿敏，我哋攞嚟看一下哪個人筆係唔係在貼。好。條家，佢當暖氣咧，故所唔會用。我開到暖氣哦，原來係咁用。阿敏，唔正經係寫小生意咧。哎呀，冇啦。條家，你嘅面床有冇枕頭留被單咯？我家看當杯哦，按澳洲韓國有頭那麼，故所我就搶櫃台，讓我揾一下。哎呀，我啲天房間以前應該先上面看一下評價，因為問題按到咯。正經哦，錯咧，一件天數嘅天貨，情況唔會衝呢。我嘅大天花將你來漲。好，請問下係哪位嘅天貨快啲嚟喏？係偏數嘅。好，等我一下，我嚟處理。冇想到來漲天貨嘅係細妹呢，實在很強哦。好呀，紅嘅乜解都會曉得一些咧，冇看下你哦，你是好過水天哦。正經仲強呢，唔錯啊，乜解都唔會。閒些時間，還會本牙咪講，你嘅細妹又會連家務都做唔好。條間是千萬種唔得安尼講哦。你係看過啊，也工作方能力超強嘅條家咧。錯啊，乜唔講細妹係天才，曉得做嘅家務，仲係好水天，咁咪事都好啊。今日檔好咧，唔要再講試看啦哦。好，安子些。今唔要先休息，我就先離開了喲。係先做成條嘅麻煩啦。好，安子些。感謝哦。好，阿咪，時間呢度啱咧，唔出格再去結婚啦。韓國搶將從兩來起來，安子些。條家好咧，今日就先轉去結婚了。